好啦，咁然之後依條特登開一段片講，係因為非常之複雜嘅第18條。咁答啱嘅人係3乘3啦，咁但係我諗入邊可能有1-2成都係估出嚟㗎啦。入邊有7-8成啊，應該話。咁喺講呢條之前呢，我喺度要幫大家重溫翻一啲基本嘅知識先嘅。OK， 有3種三角形呢啲題目你要識嘅。第一種就係你有一個大三角形先，然後將佢剁開2份嘅話，嗰個比例邊比就會係面積嘅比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嘅高都係一樣，都係咁多。OK， 咁你計個面積就係 A 乘 x 除2同埋 B 乘 x 除2啦。咁好自然個面積比即係 A 比 B 啦。OK， 個高都係依個嘅，你可以睇翻。咁呢個第一類。第二類呢，其實同呢個好類似嘅，你一對嘅平行線先啦。首先要平行線，你假設佢平衡啦。咁然後你喺呢度畫嘅三角形，譬如呢度有一個三角形啦，呢度有一個三角形啦，佢哋都係同高嘅。OK， 唔係好難理解啦，呢個應該個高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個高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哋個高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佢哋個面積比又係個底嘅比例啦，A 比 B 啦。只要係平行線嘅話，佢哋嘅高都一定一樣嘅。OK， 第二類，第三類啦，就係延續條平行線先，我要繼續延長啦，都仲係平行線嚟嘅。咁今次係咩呢？有2條交叉嘅線 ，intersect 嘅線，咁樣呢，呢2個三角形係一定 similar， 因為呢隻等於呢隻alternate angle， 呢個等於呢個，跟住呢度 vertical opposite angle，AAA。咁但係小心啲啦，呢個面積比係 A square 比 B square， 因為係 similar triangles。咁所以小心啲，3嗰個係 similar triangles， 個比例係 square 嘅，邊比 square。但係頭先講嗰啲同高呢，個邊比就係個面積比噶啦。OK， 明唔明先呢度？好啦，如果你明嘅話，我哋睇翻呢條題目啦。ABCD 係個 trapezium， 咁所以呢度呢，就係平行線啦。咁然之後佢話俾你聽 BC 比 AD 係2比1。E is a point lying on CD such that CE 比 DE 係3比1。3比1。咁而家話俾你聽 A boy E 係6 cm square， 6，叫你揾翻成個大 trapezium 嘅面積。OK， 咁個問題係你頭先學嗰啲平行線嘅話，你要係由E 到 B 連去 D， 咁你先有用噶嘛。咁但係而家你冇呢條線，咁點做呢？你又冇一個同高嘅三角形喎，咁即係冇完全任何提過呢3類型嘅其中一類。究竟點做呢？你應該諗到嘅就係你要夾硬自己加一條平行線俾佢連住 E。咁因為咁樣你就會多咗好多嘅選擇啦。咩意思呢？而家你睇翻呢度 EFAD， 咪就係第2隻樣咯。我有2個三角形 FEA 同埋 AED 都係咁樣框住喺2條平行線中間噶嘛。咁佢哋個面積比1比2，就係等於 EF 除 AD 咯。明唔明先？佢哋個高都係一樣噶嘛。呢個係第2種嚟嘅 Type 2啦，我哋叫。咁同樣道理啊，你睇翻上邊呢度，呢個三角形又係 BC 同 FE 平衡噶嘛，咁所以 BCE 嘅三角形同 BEFE 嘅三角形又係俾2對平行線框住啦。OK， 咁所以3同4又係 Type 2啦。3除4就等於 EF 除
BC 啦。OK， 個面積比好啦，然後呢，仲有多一個 theorem 你要識嘅 intersect theorem。咁佢話俾你聽咩呢？就係而家你有三條平行線嘅話 ，A 比 B 呢度都係 A 比 B 嘅。OK， 你睇翻呢幅圖，呢度 similar， 呢度 similar， 咁所以 A 比 B， 呢度就 A 比 B， 咁所以呢度都係 B 比 A 啦。明唔明嘅意思 ？OK， 咁所以呢兩邊嘅比例一樣嘅。咁咩意思呢？即係你睇翻呢度就係3比1啦 ，BF 比 FA。咁跟住你再睇 BEA 呢個三角形係 Type 1嘅喎，你係將一個大三角形 BEA 剁開咗兩份，1同3，咁所以1同3個面積比就係1比3啦。OK， 1比3啦。咁然後佢哋加埋係6啊嘛，1加3係6。而家佢哋係1比3，去攞一份 AEF 攞一份。BEF 攞3份，咁即係你總共要將6分4份先啦，每份就係 1.5。咁AEF 就攞一份，好細個擦膠添，攞一份，呢個攞3份，咁所以你見到佢個面積就係 1.5， 呢個就係 4.5 啦。但係都仲未計完嘅，因為我哋淨係揾到依個比例啫。咁我哋知道BEF 同埋 BCE 個面積比係個邊比，咁但係我哋未揾到個邊比啊嘛，未揾到 EF 嘅長度係幾多啊嘛，咁你又係要用依個比例去揾啦。咩意思呢？依個就比較複雜嘅，你就要將呢度剁開。咁我拆咗呢個 4.5 先，因為有好複雜嘅條線，用紅色筆。而家睇清楚啊！盡量畫得清楚啲。我哋而家淨係 concern 喺依度啫，淨係有顏色嗰啲線，即係其他黑色線你唔好理住啦。唔係依條嘅紅色。OK， 見唔見到？左手邊嗰個三角形係紅色嘅，右手邊個係橙色嘅。紅色嗰個 BFG 我叫 G 啦，呢度 BFG 同埋 BAD 係 similar 啦。咁所以 FG 比 AD 係等於 BF 比 FBA 啦。比咁呢度3比3加1啦。咁所以 FG 我唔知幾長啦，比 AD 係1。就應該係3比4嘅，咁所以 FG 嘅長度就係 0.75 啦，應該。嗰邊同樣道理 ，dot EG 係 similar to dot C boy，dot EG，dot C boy， 咁所以呢 dot E 除 dot C 就等於 EG 除 CB 啦。OK，dot E 係1啦。dot C 係1加3啦，EG 係唔知啦，CB 係2，咁你會揾到 EG 係 0.5 嘅應該。咁所以成條 FE 就係 1.25 啦。咁我哋對翻呢度，睇翻呢度頭先我哋一開頭講嗰個啦。EF 係 1.25，BC 係2。咁所以 area of 3係依個嘛，4.5，而係3。1.5係1， 4.5除4個 area 呢度啊，就等於 1.25除2啦。OK， 咁你就會揾到4應該係9除 1.25， 9未開計數機添，9除 1.25 啦，7.2。咁
咁同樣道理，下邊1.25，我哋用翻呢個計啦。EF 係1.25，AD 係1，咁所以1個面積係1.5除2嘅面積就係1.25除1啦。咁所以2嘅面積應該係1.2啦。咁呢個唔使用計數機啦。咁所以最後總面積sorry 彈咗去下邊添，就係7.2加4.5加1.5加1.2就係14.4啦。OK， 咁呢條係比較複雜嘅。咁我遲啲會再 post 多啲類似嘅答案俾類似唔係答案，類似嘅題目俾大家做噶啦。咁大家可以試多啲，咁睇得多你就會明白個巧妙喺邊噶啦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。